好啦，我呢邊係感受海灣城，其實啲風都幾勁嘅，不過我冇開窗。前面有個魚塘嘅，啲水都飛晒出嚟啦，射到上嚟個行人路。睇唔睇到啲封條啊？但係我喺屋裏邊咧，一啲感受都冇嘅，係啊，都幾勁下㗎。嗱，呢邊個呢隻角咧就勁啲啦，啲風。